選擇生死片。繼續。啊！你啲口咧，唉，你哋用行動上證實咗得佢好咧，行動上偷咗你銀行口啊！唉，邊啫？你哋話時話佢點樣整定個咩等你哋受嘅？唉，日堆喺度唔見咗嘅你哋啲。唉，要參加你哋啲咯，參加唔到你哋咯。咯，你平時都唔要參加你啲咯嘅鬼。你啲師奶就知。喂，見唔到個支嘢嘅，唔見咗喎，咁好買？唔知喎。田魚，田魚應該冇得賣嘅。你哋飯，你哋嘅線，點解唔見嘅？好似係嗰度喎，真係唔見咯！咩慶幸係你哋啊？都唔理我哋啲乜，慶幸你乜嘢啫？打低年紀。唔知嘅。唉，唔買啦，以後都我加俾你飲啦。示範下。你哋死未？買一個紙皮唔該。做咩？請問你嗰隻咩黃皮嗰隻飲料有冇啊？咩飲料？黃色嘅黃色黃皮，黃皮飲料我哋冇喎。你哋有得賣嘅你哋。單批。批嗰邊有啊？好咗。黃皮飲料。哦，你啲黃皮。貨架就冇啦，你睇下呢度有就有啦，因為我貨架冇你嗰隻黃皮飲料㗎，好。嚇？貨架冇。你哋呢個你要嗰隻？你哋有冇都唔知啊？冇，唔係唔知係冇啊，小姐，冇嗰隻飲料，你睇下你上次邊度買㗎？去紅山嗰度買，我哋都冇你要嗰隻。嚇？你哋嗰啲唔係貨全部都有咩？你啲？唉，真係好羨慕你哋工作咁輕鬆真係。唉，即係極之羨慕你哋啊！
算啦，你都冇嗰隻黃皮飲點買啦？既然你哋冇得買，冇得賣，好想幫你哋買。你哋攞地鮮梅湯？咦？點解你哋唔攞嘅？點解你哋唔攞地鮮梅湯嘅？講佢攞個鮮梅湯嘅？邊個喺度附近啊？想攞雲呢嗱，全部係花生。係啦，你有冇行過去呢度？冇啦，嗰度我睇到就係2包，冇啦，雲呢嗱，全部花生。你要椰汁，你揾啲乸，你等我睇。有冇我先士多啤梨冇啊？嘉玲我都係啱啱翻嚟嘅啫，你等我一陣下。跟住你先，係啊，因為我全部花生。係啊，全部花生冇食㗎。係啊係啊，冇咁好食。係啊。下邊第二，係啊，下邊有個雲呢拿，我呢度有雲呢拿。你哋咪繼續講啦。有雲呢拿。你哋講得唔好似以前正常得唔得啊？有開嘛？我而家全部係花生冇食。係啊，幾好啊！邊緣嗰啲嘢嚟。唉，篤炒啊！那個我餐廳有買睇多啲啊！你試下。唉。我買4包啦。嗱，都係嗰句啊，檸檬啊！繼續啊！唉，唔會講你哋一步都有你哋嘅陷阱睇佢，踩翻你自己。你咁佢講喎。七。算啦。你食唔食收到獎啊姐？阿姐，唉，我唔知㗎，我唔知你哋之前接觸過咩人㗎，嗰啲係嚟自咩地區㗎？嗰嚟自唔同嘅地區又唔知接觸邊度唔同嘅地區㗎，點知你哋啊？好。好。緊要嘅，你哋可以好似你哋俾你以前咁厲害。嗰啲又可能好啲。
比以前升級咗啊！唉，真係唔知戥你哋高興定唔高興啊！係咁噶啦，點啊？唔得，我唔清楚。咁多人去旅遊，去。快嚟批啊！你個仔定女嚟㗎？都要喺前加個你個仔嘅咩名話？講你哋啲人嘅咩事？咁似樓下嗰個嘅，再講一次你個仔嘅名啦。我想聽清楚你個仔咩名啊！我唔清楚啊！呢啲咁嘅嘢，唉，更加之引嚟其他地區同國家，唉，真係入股息咁喎，先害死你哋啊！咩？知㗎，你當初咩心態？唉，你哋去到其他地區，你哋死啦！冇啊，你哋！哎呀，好恐怖啊！哎呀，好彩我嗰一直都冇做壞事啫。我唔清楚㗎。哎呀，我都唔想講啦，講佢哋做咩啫？講下你啲人嘅嘢。